要睇鐵軌使乜去到卡馬庫拉？愛知馬格瓦茲咪有。感覺上好似好凍咁樣啊！今日個天好灰，應該係多雲。咁而家咧差唔多9點鐘啦。今日咧我哋就打算喺七日町呢度行一行，順便要食下嘢，行下嗰條非常濃郁嘅超皇家大正風嘅街道啊！繁華嘅商店街中有個古老嘅神社，商店街入邊居然有放住一個豪生市鄉嘅墓入口，就喺嗰度嘅啫。哇，得嘅咩？喺一個繁華嘅商店街入邊，跟住就放咗一個建立可食城堡嘅城主嘅墓喎。居然有咁樣嘅操作嘅喎，真有趣。喺呢度睇到佢嘅墓地啦。日本人真係百無禁忌啊！換轉係馬來西亞，一定俾人哋插到甩肺，話你大吉利是啊，跟住又講又呢啲又嗰啲啊，一定好多啲咁樣嘅投訴。你夠姜咁樣做，市政局第一個先攞你開齋啦。周圍就係商店街，但係商店街後邊咧就係呢個先人嘅墓碑啊！哇，點可以做到啊？雖然今日係平日，但係回津嘅商店街咧都好人煙稀少下嘅。呢度就係七日町啊！今日我哋就會喺呢一度咧，好好咁樣浪一浪。我諗你點都估唔到呢一間嘢，其實係一間八川哥嚟嘅，24小時好似係入邊仲有喺玩嘅八川哥嘅晨早流流，哇！真係瘋狂。This is Japan。哇，好香喎！遠遠都聞到你啊！係咪你啊？Kuzan，你好香啊！哇！七日町呢度都幾多點心店下㗎，即係呢啲日式嘅和果子。和果子嘅店啊，呢個又係食甜品嘅，叫做 Kamakura。呢度咧就係賣雪糕嘅啡嚟嘅喎。點啊？未食早餐我好肚餓啊！到底咖啡啊，定係邊間好咧？有選擇困難症。呢度有一個細細嘅磅多，跟住又整咗個煙仔嘅自動販賣機。意外睇到呢個好出名嘅洋酒嘅專賣店 Zurnoye。呢間建築物好有大正時代嘅氣息。其實咧，佢就係一個車站嚟嘅。呢度咧就橫巷嚟嘅。哇，好大個 Google Map 個 logo 喎！呢間嘢咩嚟㗎 ？Kokokara 賣手信嘅。七日町真係一個非常復古嘅商店街啊！佢喺復古同埋現代之間都算係取咗一個唔錯嘅 balance， 好有特色。成條路咧唔會講相當嘅嘈雜，加上咁樣嘅天氣行上嚟都好舒服啊！我俾大家睇睇，係咪好寧靜嘅感覺咧？由呢度行入去咧，就係一間廟嚟㗎。家下咧就10點鐘嘅啫，好多嘢都差唔多成11點先離開㗎。好他條喎呢個城鎮。
嗱，呢條地鐵路咧，就係從七日町前往回津玉松嘅車站同埋其他嘅站嘅。睇嚟呢一條咧，就係傳說中嘅只見線，係嘛？如果係鐵軌迷嘅朋友咧，你哋應該會好熟悉。哇！呢度好多紅牛嘅紀念品啊！阿卡比哥，佢呢一啲阿卡比哥咧，冚唪唥都係自己做㗎，全部都係手工藝品。喺呢度有店員喺度做緊阿卡比哥嘅模型。OK， 差唔多咁長時間啦，其實我哋食早餐嘅。不過冇所謂，我已經係決定咗咧要食乜嘢噶啦，因為回津係相當出名馬肉嘅。而家我呢度附近咧就有一間食馬肉拉麵嘅，所以我要馬上去試下先。就係你啦，馬力本源啊，馬力個空間。Oh no， 今日休息喎。唔係啊嘛，既然休息，冇諗到呢一個馬力本源咧，今日休息啊，所以咧原本想食呢個馬肉嘅拉麵就冇得食啦。不過冇所謂，就算冇得食都好，我仲有下一個選擇，就係開下啦，抹茶我都殺啦。點解要咁樣對我啫？唔通呢個城鎮真係拜山唔使做嘅？哇，真係唔憂做㗎喎！死啦，我個 plan A、plan B 咧都唔 work， 咁我早餐要食咩啊？我好肚餓啊！こんにちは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呢個係生薑燒豬肉套餐嚟嘅 set 啊，好正嘅一道菜，好過冇呢個，但都係一個唔錯嘅一餐嚟嘅。有時候揾嘢食都係旅途嘅一個樂趣。嚟啊，我唔客氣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好大嚿豬肉啊，唔知你嘅味道係點樣啊？試下先。好香好甜，豬肉有半地瘦，但係咧又唔係好肥膩嗰隻，啱啱好啦，好好食下。雖然冇食過馬肉拉麵，不過都算係因禍得福啦。呢間食堂嘅食物唔錯下啦。係生薑燒豬肉，就係有嗰個薑汁喺入邊嘅。但係佢薑汁又唔係講火雞肉杏嗰隻，佢唔會扯味咯。match 到啱啱好，好食好食，愛吃。好啦，今日嘅旅程咧就暫時到此為止啦。其實咧，我哋都係出咗嚟半日嘅啫。因為夜啲，我哋有啲工作，所以我要返去酒店嗰度處理，所以我 friend 咧就會自己一個人喺附近呢度啷一啷嘅。而家講緊咧，只不過係大概2點幾3點嘅時間嚟嘅啫，但係到天色啦都開始暗咗㗎啦，到5點就開始冇晒日頭咗㗎啦，所以我哋返酒店處理埋我啲嘢先。老規矩，如果大家係喜歡一個旅遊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仲有冇忘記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 再撳下隔離嗰個啷啷，follow 晒我所有嘅社交媒體平台，咁樣你哋就能夠成為第一批收到幫我工作啦，喂！旅行都要出嚟做工啊，真係咁先啦。胸の奥で昨日までの思い
進入東營。我哋要行個 trip 就係去食喜多方拉麵，臨時休息，整定冇食神啊，行咗一段路，真係冇乜點樣睇到人。佢呢啲係好超和風嘅啲建築物。我哋而家睇緊嘅呢個大和村酒廠，以前就係一個洋酒廠嚟嘅。逢星期四夜晚8點3準時入席。